喂 ，Kenneth， 我收到呢個線報。咩線報？舊年咧就有人講過咧喺香港見到尼斯湖水怪嘅。係。咁今年又收到呢個 report 啦，但今次呢隻尼斯湖水怪咧同上年係唔同嘅，識喐嘅，係識喐嘅。點喐法？就係喺度啦，大家睇睇啦，係啦，又係 Spinnaker 嘅尼斯湖水怪。係啦，其實舊年我哋拍過段片嘅喎。係啦，應該都有1年前㗎啦。其實咧，可能舊年冇睇過我哋條片嘅觀眾咧，我哋一決定將舊年尼斯湖水怪呢個簡介俾大家睇一次，然之後再講呢隻錶新 version 有咩特別。尼斯湖水怪嘅手錶，係啊，哇，好似有呢個主題嗱 Scottish 啦，本身 Spinnaker 又係英國牌子啦，咁呢隻水怪又係喺蘇格蘭嘅尼斯湖，係啦，成件事好配合啊，又加埋個包裝咧，隻錶咧全部都藍色嘅，係一體化所有嘢都係啦。咁咧，我比較欣賞佢首先咧，尼斯湖水怪咧，細細個講真咧，我第一次認識咧就係睇呢個哆啦 A 夢，係啦，我唔講叮當。係啊，奇啦，點解我會嚟呢度嘅？我 search 過尼斯湖水怪咧，原來係近代嘅嘢嚟㗎。1933年咧，首次有人目睹到佢哋就 report 咗呢件事。咁咧，會唔會當年啲攝影器材差啊？咁啊，背光有隻鵝經過，咁啊水怪係啦，少少背光，咁佢又咁啱係咯，個身啊長少少。OK。嗱，睇完我哋舊年啊青靚白淨嗰個樣，介紹完呢個尼斯湖嘅背景之後，我哋而家俾大家睇下新嘅啲 version 同之前嗰個有咩分別啊？好啊，嗱，大朗就好似啦，但細微分別。首先我哋睇個錶面先。嗱，上一個 version 個錶面咧，淡淡似是湖水個錶面咧，就有啲波浪紋係坑紋咁嘅款噶嘛。係，今次啊升呢咗，再貴氣啲啦。係，就用咗呢個貝母嘅面啦。用呢個貝母嘅藍色咧，營造就好似咧，我哋幻想下夜晚啊，好浪漫嘅啲月光咧射落個尼斯湖面上面，泛起一陣陣嘅光波，就係呢一個咁嘅浪漫嘅畫面啦。冇錯，而呢隻錶今次 version 嘅重點咧，梗係喺水怪度啦。係啊，頭先你話佢不斷咁出沒啊嘛。係啦，嗱，舊年嗰隻尼斯湖水怪未喐得住嘅，唔識喐，係啦。今年呢隻得意啦，大家留意下4點鐘嘅位置啦。你會發現咧，咦，悄悄地尼斯湖水怪咧係不斷咁樣浮面又潛水，浮面又潛翻水，其實就係個小秒針盤嚟嘅喎。冇錯，咁同埋我覺得咧，今次個錶面整體嘅設計咧靚仔咗好多嘅，嗰個藍色真係非常之吸引。係恰到好處啊！啲 taste level 係，哇咁啊，真係犀利！我欣賞品牌喎，即係同一隻錶。佢件當然好受歡迎啦，咁啊整一個進階嘅版本。係喺我角度咧，就係買咗 IP 翻嚟，梗係用到盡啦。哦，我要買㗎，俾錢㗎嘛 IP。OK， 仲諗住我自己整啲尼斯湖水怪。係啊 OK， 好，羅湖水怪咁樣，羅湖水走水貨啲咪水怪。係啦，繼續講翻呢個先。喂，限量版嚟嘅喎。係啊，限量650隻啊！我哋而家手上呢隻係576，係嘛？每一次搞親呢啲咩水怪都係限量多嘅。係咁，咁啊歡迎啲羅湖嘅水貨客嚟，即係買呢隻水怪啦嚇。咁啊上嚟睇下啦。